Hello，大家好，我係路易斯，啱啱喺順豐收貨啊，收到一包 Freewell 寄嚟嘅 Mini Free Pro Y 鏡嘅 filter， 連埋 ND， 即係上次咧我喺 Maverick Free 嗰一集都介紹過呢種 filter 噶啦。咁另外收咗一樣嘢咧，就係呢一部 Mini Free Pro 嘅單機。點解會有單機咧？我老豆嗰日部 Mini Free 個摩打咧有啲嘢棘住咗啊，寄咗翻去 DJI 度整。免費嘅，就不涉及人為損壞啊，所以咧就免費換俾我。都好精美啊！翻到嚟呢度寫住咧就係單機嚟嘅，冇其他特別噶啦。陣間開箱再裝埋呢個 filter 再試機。好啦 ，Mini Free Pro 嘅單機版，嗱佢俾得個全新嘅盒你咧，咁即係個 serial number 咧已經唔同你舊機噶啦。咁如果你有買 Care 嘅話呢，佢會自動幫你將個 Care 套翻落部新機嗰度嘅。好，搣埋呢條封條。好啦，見到呢，有個膠袋包住部新機，單機嚟嘅啫，冇其他配件嘅，例如電池啊、遙控器啊同埋充電線都係冇嘅。因為壞咗摩打嗰陣，我都覺得唔係舊電池問題噶啦。寄幾多過去呢，就收翻幾多嘢啊，好正常。好啦，而家搣埋個雲台嗰個封條。再跟埋佢跟嚟嘅產品指引卡嗰4個步驟調整部飛機先好起飛。好，咁喺試飛之前帶大家去一個地方，嗰度就係 Urban Tech 啦。今次呢條片係由 Urban Tech 贊助。Urban Tech 喺灣仔電腦城2樓同埋旺角星際2樓都有分店。佢哋聲稱鋪頭入邊啲 DJI 產品好齊全，我睇下係咪真係嘅先。咦 ，DJI Maverick Classic 同埋 Osmo Action 3都有貨啦，仲有 DJI Avata。仲有 Mini Free Pro 同埋 Maverick Free 等等嘅專業航拍周邊配備 ，DJI 多款嘅 Gimbal 呢度通通都揾到，真係好似一間迷你版嘅 DJI 旗艦店一樣啊！睇下呢支 RS3， 咦唔係 dummy 嚟嘅，實物嚟嘅，仲有 RS3 Pro 都可以擺喺度俾你任試。我見到佢哋仲有其他專業嘅攝影同埋錄影器材喺度，真係包羅萬有，絕對兼顧到唔同顧客嘅需求。佢哋賣緊超過30個攝影器材品牌嘅產品，真係啱晒我呢啲成日拍片嘅人嚟掃貨啊！ Urban Tech 係 DMAG 嘅其中一個合作夥伴，喺呢度賣出嘅所有 DJI 產品都可以由 DMAG 代客處理產品維修服務同埋技術支援服務。佢哋亦都有網購服務，足不出戶都可以選購你心水嘅產品，買滿500蚊仲可以享有限定嘅免運費優惠，仲可以用電子消費券嚟到俾錢添。好啦，最後喺門市結賬之前，只要同店員講話睇過路易斯呢一條片，指定嘅正價貨品可以享有9折優惠，優惠期至到2022年12月31日為止。好，嚟到石澳呢度啦，呢度真係日日都咁大浪嘅，今日都算好天噶啦，放機真係一流。我帶咗穿越機噶，陣間走嗰陣呢，我會嚟翻呢邊放機。咁就而家過去對面呢個山上邊放一放隻 Mini Free 先。喺呢啲咁陽光咁猛烈嘅日子，要用航拍機拍嘢，真係一套靚嘅 filter 唔少得。今日我帶咗 Freewell 嘅 Wide Angle 鏡片同埋 Anamorphic 變形鏡片，加上有 ND 濾鏡。呢兩款鏡片都有一定嘅厚度，所以重量亦都有翻咁上下。一裝咗上去之後呢，個鏡頭係會垂低嘅。既然 Mini Free Pro 個鏡頭係預咗你裝 filter， 當然有次一着啦。只要我哋喺起飛之前等佢自動調節一次，咁樣等佢個雲台抬翻高，咁就可以起飛噶啦。呢一轉我會試塊 Wide Angle 先，咁猛嘅太陽裝埋塊 ND64喺前邊。好，咁而家起飛。根據 DJI 官網嘅產品參數 ，Mini Free Pro 嘅鏡頭可視角度係82.1度。我哋往往飛上天空想影大景嘅話，都要飛遠啲同埋飛高啲。當加咗 Wide Angle 鏡片之後，就會將個可視角度提升到111度。咁樣就算隻飛機飛到同一個距離同埋高度，都可以拍到比原裝鏡頭更廣闊嘅畫面。嗱，將兩款鏡頭嘅可視角度影片拍埋一齊睇，咁就更加明顯啦。好，跟住換翻個 Anamorphic 嘅鏡落去，就都係照舊用翻 ND64 套落去啦。
裝咗呢塊變形濾鏡，個畫面係會拉高咗。我上翻去 Feelwell 嘅官網睇翻呢塊 filter 嘅資料，呢塊鏡片擠壓係數係 1.19 倍，拍出嚟嘅影片係需要用軟件將佢壓扁翻 1.19 倍咁嘅尺寸，咁樣係可以將一段16:9嘅畫面喺避免流失像素嘅原則之下，後製成一段比例為2.35:1嘅電影級影片。如果唔用呢塊鏡片，就咁將16:9嘅畫面上下加塊黑板 crop 咗佢，就會影少咗好多嘢噶啦。我哋睇睇變形鏡片同埋原裝鏡頭拍埋一齊嘅分別。最後我就將3種鏡頭拍出嚟嘅畫面綜合埋喺同一個畫面度，等大家睇得更加清楚。好，今集條片到呢度啦。中意條片嘅請你俾 like、分享、訂閱同埋下底留言，最好撳埋下邊超級感謝 Super Fans 支持下本頻道。我哋下一集再見，拜拜。